婚姻可以維持到超過半世紀啦，50幾年。咁有咩秘訣或者有咩好嘅建議同我哋分享下咧？其實我自己個人認為婚姻咧啱啱咁眷戀我哋兩個，我哋一喺埋一齊。咁自不然啦，咁又有下一代，但係你未 ready 啊嘛。就我覺得出咗呢度嘅問題咧，就係點解佢突然間就會生病？我唔知道啊。佢突然間覺得係好有壓力嘅，咁就你知道一個從未個湊過 BB 嘅女性一個人，我係喺事業上搏殺時期，差唔多日日開夜工，我仲日做夜做，夜晚又教學，因為我為咗家庭，我都要個時務先至可以養到個好嘅家庭。佢本來都可以做設計師㗎，有一段時間佢都係喺我後尾嗰時我未曾創業但係後尾創業嘅時候，我都同佢一個哥哥又係做設計嘅，開呢個廣告公司對黑啦。咁嗰時佢係喺我追求佢嗰個好暫短嘅時期，我都係去佢間公司嗰度探班㗎。佢即係做設計師嘅。咁突然間又唔翻得工。又要帶 BB 仔，咁啲 BB 仔有時夜晚喊又好麻煩，佢又唔想我嘈到我瞓覺，因為我係搏殺，翻嚟要瞓覺又朝頭早翻工，咁所以咧佢嘅壓力，即係對於培養下一代壓力係突然其來就唔知措手不及。咁佢話：哎呀，我唔知點搞，你不如叫我媽媽嚟。即係攞咗我哋嘅 BB 去爸爸媽媽嗰度幫手啦咁樣。原來係真係需要嘅，我初都覺得係奇怪，點解要咁樣？點解我唔係我哋自己養？遇到咁嘅時候，你又唔能夠唔得，因為去到嗰時咧唔知道咩事嘅，佢又唔肯去睇醫生。我哋有個家庭醫生好好嘅，嗰個叫張伯柱。我就即係。好大膽，叫佢出診，佢冇出診嘅。佢雖然佢喺廣東醫院有手術一個好好嘅醫生嚟嘅，係好忙嘅醫生啊。我叫佢出診嚟我屋企睇佢，咁覺得係唔係普通嘅病。後尾佢提議，呢個張醫生提議，佢要住醫院。要24小時阿爸看住嘅，咁佢先話俾我知呢個叫產後抑鬱症。我呢個名詞我從未聽過，咁咪精神病嘅一種。佢嚴重嘅時候都掟嘢落街嘅。我哋將我啲好珍貴嘅相抌咗垃圾桶。係佢自己收埋嗰啲。連青春時代細路仔一路要青春時代啲相要揼，但控制唔到自己，自己唔知嘅喎。佢後來話俾聽，佢話你掟咗你啲相，我估唔到嗰啲相咁珍貴，我諗住掟。我哋一齊去買，我新堆報紙嗰啲佢有份㗎嘛，我即係收咗樓一齊，我地方好，即係我哋啲珍藏啲報紙嗰啲。抌落街。咁生育咧對女人本身嗰個情緒嗰方面會點樣？我哋個荷爾蒙失調啦。係。咁就好彩有發掘，即係發現到啦，又有醫生。發現到個醫生唔係專科喎。咁佢係叫佢住醫院喎。咁我就問張醫生：咦，呢啲病係唔係專科醫生睇先至好啲咧？咁樣，因為佢唔係專科嘛，我點知佢醫唔醫得好啊？咁佢話：係㗎。咁我話：你可唔可以介紹專科醫生俾我啊？咁佢話：香港依家得3個，一個喺青山，2個掛牌。咁我話：咁呢2個掛牌嘅邊個好啲啊？佢話：一個老資格啲，一個後生啲。咁我話：你介紹最老資格嗰俾我啦。嗰個就叫鐘醫生，姓鐘，係當時香港最權威嘅精神病專科。咁
哇好貴喎，咁佢真係介紹得嚟啊！咁我話張醫生你繼續幫我巡房，佢話唔使㗎啦，呢個醫生得啦，佢都可以將相宜啲收你費用嘅食物介紹俾你。醫生嚟就揸住時間，唔同我講嘢㗎，啊點，即係應該點做，咁佢點做我就點做㗎啦，完全唔知道咩事嘅，我又唔能夠喺現場睇住佢做乜嘢，啊咁係又要即係喺醫院處係有24小時開盤睇住，係好嚴重嘅，但係啲醫生真係名醫嚟嘅，係好。咁就出咗院都仲要請24小時看住，但係我覺得咁樣仲唔得。嗱，雖然我已經好重負擔啦，我要借錢問我老闆借錢，因為我嗰時係老闆最錫嘅員工嚟，因為我係嗰時嘅創作組嘅主管。咁佢又同我畫張畫，又借錢俾我。咁最主要問題就係我唔能夠花咁多時間陪住佢。我係要做嘢嗰時係公司都靠我嘅，我要好勤力，好用功去做嘢嘅。我諗到好辦法，佢有個閨蜜，青梅竹馬嘅。嘅閨蜜，好大膽咁問閨蜜：你可唔可以辭工陪我老婆？我俾薪水。咁佢好偉大，佢能夠辭工，因為辭工你冇咗份工㗎嘛，你唔知你陪你1年，你陪你半載或者陪你2年。我覺得需要一個好知己嘅人。你陪住我老婆先。前後嗰個情景先好大半年咯。大半年啦，佢應該陪咗整1年啦。係啊。咁你嗰時都壓力都好大喎。當然啦，阿蘇琪壓力我咪借錢咯，你知。我冇所謂嘅。哇！嗱你我覺得好大嘅打擊係我冇咗個老婆。哇！嗰咁有緣、咁天作之合嗰個人同我一齊，突然間好似係好難救咁樣。如果你調養唔好，又有後遺症嘅。咁呢個醫生係好叻啊！係啊，我哋又好聽佢講，同埋我覺得最重要就係你要有真正有關愛嘅人，一個好有感情嘅人一路陪住佢，因為當時小家庭啊嘛，一個獨立住嘅地方，你又冇長輩，長輩又唔識噶嘛，長輩已經同我湊住個仔，翻工咁變咗佢屋企一個人，有壓力佢都。咁啊，蘇肥當時你而家諗翻咧，當時最大嗰個困難啊，或者你嗰個思維係點樣咧？當時有幾樣加埋嘅，即係我奶奶同我又有少少誤會啦。佢夜晚走嚟煮5間飯係嘛？差唔多5點鐘佢就吵醒我，叫我食嘢啊咁樣。佢為我好嘅，但係有代用嘅上代方法，佢想照顧佢嘅新抱啦。咁誤會嚟講就真唔算得咩誤會啫。最主要係乜嘢咧？因為我咁新潮，哇收咗樓冇幾耐。我嗰間樓我又唔拜神唔成喎，又話我冇安好地啊！啲人好多上一代同下一代生活方式唔同，咁我又未結婚，朝頭早過嚟幫我打掃地方，點解有個女仔喺我屋企？你明唔明？都係一個都係我嗰個時代，我呢類嘅青年人咧，其實係幾唔適合舊社會嘅但係而家呢一個年代就呢個年代，我都話我自己咧，
我喺呢個人生裏邊遇到嘅婚姻關係咧變得好快。我上一代人會着資源睇即係相睇，即係父母撮合嘅嘛。我伯父嘅新詞，不過我冇知未見過伯父，因為佢係犧牲咗，即喺廣九鐵路車禍，佢救人自己救唔到自己，所以我伯娘係守寡終生。嗱，咁到我呢代咧，冇人教我點樣揾老婆嘅。我哋梗係唔接受爹哋媽咪而係叫我上身嗰啲嘅，唔接受嘅。到好快，我哋快滯啦！我即係未諗過結婚，我哋同居咯，係嘛？咁但係依家就閒事咧，個個都同居。所以你行得前咯，其實喺呢個年代就好普遍嘅。就算係產後抑鬱啦，喺現代嚟講，情緒病都係好普遍嘅。咁所以你近排嘅經驗都話到俾我哋聽咧，其實真係一個錫我哋、了解我哋嘅人嘅陪伴、精神上嘅支持咧，對情緒病係好有幫助。呢一個即係對現代嚟講都係一個好有趣嘅經驗。好彩佢又有個閨蜜係可以咁，我又敢肯咁樣去邀請呢個閨蜜去伴我。問下蘇琪咧，最終咧你點突破呢個咁嘅難關咧？後來我漸漸覺得自己即係好嘥屋企錢咯，喺呢啲專科，即係最終我覺得自己好唔啱咧，就係諗嘢太多，即係思前想後，你諗以前仔女哥嗰啲唔開心。我諗通咗。其實你聽完阿近叔剛才講啦，個傾家蕩產都要你噶嘛，咁我咁樣講，即係我俾到佢安全感，係俾安全感。咁佢見到你咁樣做啦，咁佢於是咧佢就諗通咗啦，係咪？都係嘅，因為點解咧？嗱，你頭先講你個故事咧就係由相識到結婚好短時間，跟住有 BB 出一世，咁大家都係所謂叫做係掛住個學成牌嘅夫婦嚟噶嘛，係嘛？即係點湊細路啊，點樣處理個家庭生活啊，咁佢有壓力好正常。咁唔係好正常，即係避免唔到啦嚇。咁但係一出事嘅時候咧，佢都會諗一啲嘢就會唔會點啊？會唔會點啊？即係大家都有個不安嘅。咁好啊到今天回後諗翻呢個都係一個叫做係一個我都唔知點講經歷啊！呢個我覺得係好好嘅一個係啊，呢個係好正面嘅，我唔敢講。係因為有即係唔夠人有呢樣嘢，但係呢啲有錢人留唔到嘅，又唔係話無端端嘅。學應該珍惜咯。同埋好其實好常見，不過我哋以前嘅年代又好，依家都係咧唔會講。即係如果有情緒病，有產後抑鬱都唔敢講，有啲人即係人係咯，即係真又簽晒你。係啊，報喜不報憂啦，亦都唔會主動話俾人聽。係啊，同埋你個康復期啊，點都睇咁你康復期都係一啲困難嘅事嚟㗎嘛。不過好彩我用個方法真係令到病人係好好嘅方法。如果聽你講，但係要有條件啊，唔係個個得咯。你可以做嘅嘢都做晒。我要問一問今天回望過啦50多年，如果你講一句説話同個蘇琪講，你講咩？我都覺得係好珍惜兩個人嘅感情，即係都係好似係上天俾我哋嘅一條咁嘅路。我覺得呢啲困難咧係俾到我哋更加珍惜嗰段感情。咁係咪最困難就係嗰段時間？最困難㗎嗰段係，但係佢復發過。嗱，我哋都好好小心對佢健康係好小心，所以我哋要第二個 BB 嘅時候都問醫生。值得要呢個要第二個 BB 對佢嚟講有冇風險，有冇壞處？咁醫生話冇問題嗰邊，就要咗第二個 BB 嘅女。第二個 BB 就真係我哋自己湊。
所以經歷咗第一次係第二次嘅準備，真係做咗非常多嘅防疫工作。係啦，咁就冇問題嘅，完全冇問題嘅。但係我點解頭先係講復發咧？呢啲又係好唔到嘅。咁就係我創咗業啦，我開公司有兩間公司，我係同人合作開一間就係設計公司，係我同我嘅同學，亦都係我舊同事，佢係我係上司嘅下，即係我個團隊裏邊嘅其中一個小隊嘅，我有3個隊伍嘅統領，3個隊伍，其一個隊伍嘅統領，就後尾開咗新思域。另外廣告公司就頭先講，佢哥哥都係讀設計，又係我冇斜個第2班嘅學生，咁就佢做廣告，但係佢創作佢係我未離開打工間公司嘅時候，我已經幫緊佢做創作嗰啲嘢。咁佢見到我離開公司自己做，咁啊不如嚟同我一齊啦。咁我就變咗一日返2份工啊咁嘅。咁呢位佢個哥哥咧就係佢嘅家庭背景比較複雜嘅，因為佢有係一個爹哋2個媽咪嗰種家庭啊。佢係細媽即係親生啊，大媽就係嗰位佢嘅2哥係咪第三哥就係唔同媽媽嘅。但係唔同媽媽嘅兄弟嗰個哥哥咧，對佢感情比較好啲，同埋佢大家都係中意設計啊。咁佢又叫個妹幫佢喺度打工做設計，所以追佢嘅時佢喺嗰度發工嘅。咁我離開創業嘅時候，佢叫我做 partner 嘅時候，咁我咪自動就變咗同佢又做一齊合作咯，就做佢哥哥。呢個哥哥對佢係比較傾得埋，但係互相理解多啲啊咁咯。咁點解要復發咧？就係我呢個 partner，即係佢嘅3哥咧，係當年好積極做 challenge， 即係佢做香港發展事業，即係佢走去大陸又發展大陸嘅事業，佢又唔係發展廣告，佢又去做快餐啊呢樣嗰樣咁啊。飛來飛去針生意去搞合作，有一單嘢就係空難啊！佢本來佢要去，好似佢要喺上海去深圳，喺上海去北京，好似話，總上海去一個地方，但係咧佢係要喺山東嘅濟南轉機啊！咁本來冇位嘅。嗱，你又唔好講迷信啦。佢嗰年話，佢又睇個紫微斗數嘅，佢話好準嘅。佢話嗰年話係1年係咪一生有一次舟車險，佢又測到係嗰年佢又舟車險，佢要揸車喺我坐喺隔離，佢都話要小心揸車。點知就遇咗飛機失事。本來冇位嘅，航班冇位嘅，佢唔知點解咧。佢開會嗰啲咧，可能有力量嘅人咧，就開咗2個位，佢有個 partner 一齊俾佢上機，咁就冇咗生命啦。留低個女2歲幾啫。咁係因為呢件事令到因為佢呢個感情咁好嘅親人，突然間冇咗，佢就扮到自己咧就好睇得開。就原來唔係。又係一種憂鬱症，就係 high 咗，即係扮個安慰人啦，買件嘢買幾件餸啊，即係你就 call 你嗰啲壓力就去照顧其他人，但係壓力你自己係積累咗。嗰個 high 唔係因為咁樣，嗰個 high 人初都係 down 㗎啦，咁就揾中醫生咯。中醫生要去開國際會議，開定啲藥之後就行開咗去開會，點知個劇情變化變得 high，咁啊即刻揾另外一個後生嘅一輩嘅都係好醫生嚟嘅，
我嗰次好快好翻，嗰次有經驗啦。我知道唔可以亂諗嘢，自己逼自己。嗰次都要住廣州嘅嗰次。要咩？我陪你住廣州嘅。呢個係陪你住嘅。第一次嗰個張醫生嗰次廣州咧，就嗰個家庭醫生咧，佢唔係專家咁啊，我介紹咗個中醫生專家咧，嗰個唔俾我睇嘅，唔俾我入住嘅所以係要請24小時開院。但係另外嗰次就係復發嗰次就係我可以陪佢一齊喺醫院住。其實都好唔容易啊！自己嘅另一半，你要陪佢行過一段咁艱辛嘅路，因為情緒嗰方面更縮，你要即係真係我睇到嘅係好深厚嘅愛咯。即係除咗係愛，我唔識得點樣去講。唯一嘅路，我覺得係唯一係要咁樣，你冇得唔要選擇其他，應該唔好選擇其他。即係要解決問題。但係都必須要係你對太太有好大嘅愛。同埋要接受啲最專業嘅專家去處理啲嘢，唔好諱疾忌醫啊！好，Sophia，我想公道啲咧，因為頭先問啊陳叔，如果佢要同你講一句説話，點講咧？講啲咩嘢啊？嗱，你睇翻頭5多年啦，咁頭先都好多經歷啊、挑戰啊，或者時候大家一齊走過啦。咁你會同人繼續講咩咧？會感謝不離不棄。我哋都係不離不棄嘅。天作之合。感謝對方之外咧，感謝呢個係咪真係有造物主我唔知。我哋冇信仰但係你兩個嘅經歷其實都俾我哋呢一代或者唔知一代咧都有個啟發性，即係相遇以後嘅喺困難時候互相扶持即係好合時喎。喺現代嚟睇都係好有用、好有幫助，所以佢哋做得好有得着。好多謝兩位。係，多謝你，多謝你，多謝你兩位嘅分享。